退休啦，精神壓力都冇咁大。我香港住香港島咯，呢邊有地鐵道，呢個係賣點嚟嘅，休息咯，消費平咯呢度。所以呢個性價比係高嘅。擁抱大灣區嘛，跟國家政策噶嘛。睇翻佢應該佢嘅潛力都比中山其他地方都好嘅。退休啦就要翻嚟呢邊就比較好啲，同埋好多朋友同事都揀咗呢邊。真係朋友介紹，佢真係點解我會買中山就係因為我朋友買咗啦。舒適同埋景觀幾好，真係個景啦，望出去好開揚咯。啲質素幾好嘅，因為越秀個名啊嘛，幾好。行過嚟啲樓間啊，個感覺都唔會太密。周邊咧就好開揚、好廣闊同埋好整齊啊！嗰啲道路係啦，而家交通比較方便，覺得佢就係啲馬路寬闊啦，係嘛？最怕就係啲路窄嚇。其實呢度一入嚟咧，我就覺得似一個住宅群。我中意就係冇乜商業，全住宅，咁我覺得都幾好。呢邊有地鐵道，就唔揸車都方便啊嘛。我呢邊搭2個站就翻到深圳北，跟住再搭翻車又落香港就 OK 啦。道路好開闊，好舒服。整個小區嘅嗰個外牆啊嘅感覺啊，都會有舒適感咯。年紀大咗，咁咪而得空氣凝弱，即係嗰個氧氣充足啲，咁咪會舒服啲咯。性價比高啦。我可以請工人，可以請司機。香港唔得㗎，冇可能。個空間大咗啦，呢度真係好靜，同埋係慢啲嘅。如果係嚟到中山嘅話呢，我會覺得係我自己推住自己走。喺香港嘅話呢，係有人擁住你行。即係我就覺得好啱退休嘅生活，無論消費啊、各樣嘢啊，衣食住行都係比香港平好多。休息咯，消費平咯呢度。比較平靜啲啦，慢活啲啦。中山有好多好嘢食啦，空間又夠大啦，翻嚟唞下。其實應該係屬於係叫回歸，翻到嚟呢個舒適嘅環境，其實係會令到人嘅嗰個精神壓力都冇咁大。其實呢邊會相對好規律嘅。我覺得呢度好得意嘅，即係嗰啲風咧好得意嘅，落到樓下咧應該有風嘅有風。冇風嘅時候咧，佢又冇風喎，即係打風佢啊！呢度唔會好大風。我覺得俾小朋友或者俾有啲老人家，有啲器材活動都有，我覺得都 OK 咯。物業嘅服務會比我哋嗰邊要好嘅。好好，我首先好欣賞佢哋一樣嘢，因為有一次我坐 lift，其中一架 lift 咧側邊有個扶手柄跌咗落嚟，咁我就影相即刻俾物管。佢哋都處理得好快。我出咗去食飯，我翻嚟佢已經同埋佢會話俾我聽，影翻張相，已經維修好啦。即係佢會話翻俾你聽，唔係話做完算，即係佢話我處理咗啦。啲物管反映嗰啲意見啊，佢哋都有跟。仲有一樣好好咧，就係咧，一日都睇到又消毒，起碼唔知有2次3次，我哋話日日都差唔多個禮拜都2、3次。除四害喎，成個環境都好乾淨。譬如我個地漏嘅問題啦，地漏我覺得佢即係當其時係爭啲啦，做得唔係太理想啊嘛。土工嗰邊就幫到手，我哋就整翻啊成佢，即係整體上交付都叫做好好。OK 嘅，係，我都有同感。算乾淨，算乾淨幾快手嚇。即係叫都係馬上都上嚟係處理下嘅，係啊，非常到位。我俾咁少錢，但係有管家服務。我試過，我啱啱去完歐洲3個星期，佢又幫我手淋下花啊，成嗰啲嘢，咁真係好好啊！同我淘寶又同我收入屋咁，你係咪啊？呢啲香港係做唔到嘅啫。其實所有嘅貼心嘢就係來源於對比嘅啫。只要其實你同香港嘅我唔敢講話100%嘅項目啦。應該有超過90%以上嘅項目都對比過咧，其實你好難挑剔到佢有其他嘅唔滿意嘅地方㗎啦。保安嗰方面咧，我都好欣賞。譬如我有一次，我見到我屋企點解企咗2個人好耐？即係佢停留喺屋企門口好耐，咁我就即刻問物管，咁啱保安部嘅主管嚟咗，咁跟住我同佢講完咧。
佢都好快去揾翻嗰兩個究竟係咪真係業主，最終就係真係揾翻佢出嚟，真係去話俾我聽，呢兩個真係業主嚟嘅，你放心。起碼真係去認真去處理，唔係話同你講完質下過咗就算咁樣咯。有結果話俾你聽，揾到揾唔到都起碼有個結果。